係 Vicky，我係阿喵。係啦，咁我哋新年裏面咧都食到好開心，肥肥白白啦。係啊，因為咧實在太多好味嘅嘢食啦，因為呢啲咁嘅節日唔食對唔住自己啦。係啊，所以咧，阿喵啊，我哋點算好啊？可唔可以變翻 fit 啲啊？梗係得啦，因為我哋嚟緊咧，大家記住啦，3月4號咧，我哋會有一個咧直播㗎，因為到時會有好多咧減重貼士俾大家。Yes， 相信有好多朋友仔都中意食外賣，係亦都咧放咗工之後，我真係好攰啊！我想食下宵夜得唔得啊？得，係啦，咁所以咧就搞到我哋咧會變咗好肥啦。又喺呢個當中咧，我哋會幫大家拆解下一啲生活上遇見嘅問題，冇錯我哋點樣可以揀嘢食咧，甚至乎可以點樣食住嘢又可以變 fit 啲嘅喎。冇錯。嗱，大家記得咧，到時咧 call 定你哋嘅朋友仔一齊入嚟啦，因為到時我哋會係咩啊？大派利是嘅，同埋我哋亦都會有好多咧唔同嘅神秘嘅禮物，等大家到時咧係抽獎嘅。冇錯。大家一定嗌埋自己身邊朋友仔，仲有份神秘大禮物俾大家嘅喎。所以大家記得到時咧準時入嚟啦。Yes，到時見，拜拜。